大家好，我係 Anita，今日係2025年嘅6月21號下晝2:05泰國時間。大家好，週末快樂！泰國呢就少少陰天，但係都有啲風啦，有時又出下太陽啦咁樣。今日呢就琴晚呢就放咗工，諗住去食火鍋啦，點知間火鍋店咪執咗笠喎咁樣，咁所以就走咗去食第二啲嘢啦。咁今日呢就都係輕輕鬆鬆喺餐廳嗰度呢係做一啲新嘅嘗試、新嘅菜啦咁樣。咁今日呢就想講兩件事嘅，兩件比較大件嘅事嘅。咁喺大家有睇我 post 都知道，係我就睇咗去查咗一啲嘢啦。咁呢就係關於呢個什麼聯盟啦，其中一位呢叫做大佬 B 小姐啦 ，B 姐啦，我睇到啲網民叫佢做 B 姐啊，幾好聽喎。係 B 姐你好，咁呢你就喺3月嗰陣時候呢，就同翁小姐啦，同埋阿 Matt Low 啦，就做咗一個直播嘅，就講述你呢，就話你又開偵探社喎。咁咧，同埋呢，你都喺 Facebook 嗰度呢，就透露咗一個偵探社嘅資料啦，同埋呢係點樣聯絡email 咁樣。恭喜你先，咁希望你呢生意興隆，同埋呢就希望你更多支持者啦咁樣。咁不過呢，你知啦，我之前都係做呢一個銀行業㗎嘛。咁銀行業呢係點樣呢？當有個客嚟申請做貸款又好，點都好，咁佢哋話我公司要攞 OD line、攞 credit line 或者攞 LC line 或者 whatever 啦，咁我哋都要首先要第一就係佢間公司有冇做登記。有啲係即係私人嘅啦，即係比較叫做簡單啲嘅，唔係屬於有限公司嘅，係私人公司嘅。咁呢，佢哋最起碼呢就要做咩呢？就係商業登記啦。咁喺香港呢，就係需要做商業登記啦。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呢，有公司話要申請貸款啊，點樣都好啦嚇。咁我哋就一定首先，就算佢俾張商業登記證我哋都要去返有關政府嘅部門。咁而家好方便啦，上網就可以啦。咁我可以教大家去點樣去查嘅，千祈唔好俾人呃啦，知唔知啊？嗱，咁呢就我哋要查咗個商業登記證，正式佢係有valid。嗱，有啲呢係有登記咗，但係佢冇交費用啊，或者冇報稅啊，因為佢要每年要報稅，每個公司嘅喺香港登記嘅公司，佢都有規定幾月幾日之前要交你個報稅嗰個表咁樣。咁你如果一啲人係唔做登記嘅話呢，咁其實呢已經係屬於係有問題㗎啦。咁第一就係想唔做報稅啦，即係做咗啲生意自己袋咗落袋啦。咁呢個就係其實對社會有影響㗎喎。咁我想問阿 B 姐啦，嗱，你就3月呢就 post 咗你個即係話俾大家聽，哇！你好開心啦，就係你一個叫做啟基偵探社。咁大家呢可以去返阿 B 姐個 Facebook 嗰度啦。咁我都有截圖嘅，你大家可以參考。咁呢就有講到呢係佢係呢個啟基偵探社。咁嗰時3月呢已經開業㗎啦。咁直至到呢早幾排落6月11號呢，我就 check 過啦，就係商業登記係冇登記嘅。咁跟住我喺呢個錄音之前大約3分鐘啦我都係有睇翻嗰個再試下喺商業登記證嗰度係再 check 翻啦。星期日都可以，星期六都可以，因為 online 嘅啫嘛，好簡單嘅。咁你就去翻香港政府嘅一站通，就寫查詢商業登記號碼，跟住你打個名落去，跟住你就查到呢係冇資料，真係冇登記啦。咁所以阿 B 姐呢，我想問下你啦，你而家讀法律嘅喎，但係你又自己開公司，但係又唔做商業登記證，咁呢個好似有啲問題喎，係咪啊？咁唔知你有咩解釋啦？咁我覺得呢，嗱，我自己個人意見啫。咁我覺得即係做人呢，就或者係點樣呢？千祈呢就係要守法同埋呢，你而家係讀緊法律，就知法，同埋呢就係叫做咩我頭先我想講呢句又唔識講，因為唔記得咗，就係呢，即係
做事心術不正，yes，心術不正嚇，你冇理由唔知去做呢個商業登記證嘅喎，係咪啊？你讀法律嘅喎，一般啊，就算冇讀法律嘅，你要做生意啊，你第一樣嘢都係要做登記嘅啦，係咪啊？你要登記地址啦，係咪啊？最起碼啦，咁你可以做啲咩生意啦？咁呢啲係最基本嘅啦。咁我想問阿 B 姐呢，你嗰個情況係點呢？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呢？咁樣咁其實呢，我哋都要睇翻呢。如果喺香港嚟講呢，就如果冇做商業登記證而係經營商業活動嘅呢，係會點呢？在香港，任何為了圖利而從事的生意、商務、工藝、專業、職業或其他活動，都必須辦理商業登記。即使是透過互聯網經營的網店，不論業務規模大小，都必須申請商業登記證。未經商業登記證而經營業務，可能會被處以罰款。OK， 咁呢個就係講俾阿 B 姐聽啦。咁你就希望你就做翻呢張手續啦。咁我係提醒你啫，係咪先？我唔想你俾政府罰嘅。咁既然你我又冇讀過法律嘅正式，好似你而家讀個 high dip 啊嘛，diploma 啊嘛，2年課程啊嘛，咁你畢完業之後就可以做師爺啦，但係唔代表你係律師啊，嗬。咁唔緊要嘅，既然你有呢個方向，我都希望你可以成功嘅。但係唔該你做翻商業登記證先咯，我 remind 你咯，係咪啊？咁我哋大家市民呢，幫一幫手啦，咁睇下阿 B 姐會唔會做翻商業登記證咯，係咪啊？咁希望佢守法啦嚇。既然你就係第一，你話正義聯盟嘅，已經個正義喺邊度呢？連商業登記證都唔做，你對香港你點對得住香港呢？係咪先？你係香港市民嚟噶嘛？係咪？咁第二，你亦都係為人母，係咪啊？你係咪有2個小孩子啊？咁有2個細路仔啊？你係媽咪嚟噶嘛？咁你如果心術不正嘅，你嘅下一代點算啊？媽咪原來做事都係唔守法嘅，咁你點樣教下一代呢？你都唔想噶嘛？係咪先？啱唔啱啊？冇錯啊！即係我見到啲人呢，我讀好多書嘅，我攞 distinction 嘅，show 出嚟 A 加 A 加 A 加，so what？你讀書好叻，代表你勤力，代表你聰明，但係唔代表你嘅人格。唔代表你人格係 A 加 A 加 A 加咯，係咪啊？即係等於有啲人我而家想講第二件事啦。第二件事就係遲啲我都希望可以將呢件事公告噶啦，因為都好大鑊。因為其實呢，我就收到一啲網民啦，就同我講，佢哋呢就好唔高興，同埋呢係好嬲，唔係只一個噶啦，有好多個。咁就話有一個人呢，好似扮到自己係佛教徒咁樣，就對啲寺院呢係喺度説三道四啊，搞震啊咁樣。佢已經違反咗呢係呢個三真咁樣。咁我都要查下，因為我唔係佛教徒啊嘛。咁但係有呢個人呢。佢有冇曾經自稱過係佛教徒呢？唔知，但係呢，久唔久呢，佢就會出嚟，佢自己有個YouTube 嘅 channel 啦，就係講佛教噶啦，咩佛門乜乜啦咁樣，咁呢，就講佛嘅資料啊，又去打假佛啊，又話乜嘢乜嘢啊咁樣，即係全部都係好 negative 嘅嘢嘅。咁當然佢有時就會溝啲正面嘅嘢啦，又見過邊個法師啊，邊個法師啊咁樣，咁啊同佢影下相啊咁樣。咁但係 so far 呢，我問過，即係啲人同我講呢，喺呢個佛門正式嘅佛門嘅佛教嘅界呢，喺香港呢，都係好唔中意佢嘅。咁點解呢？咁就係因為會唔會佢嗱，我唔知佢有冇曾經公開過佢自己係佛教徒啦。但係會唔會有理由相信佢根本就唔係佛教徒呢？佢係另外一類教呢？佢係信另外一個類教呢？而嗰個教呢，係成日借用佛教嘅理論呢去混淆視聽呢。咁呢個係咩教呢？咁樣咁我呢就希望第日可以公開嗱。呢個人呢就佢就
就成日都話要點樣佛教係點樣教人哋乜嘢咁樣。咁基本上呢，如果係佛教嘅人呢，通常都好低調嘅，唔會咁樣做嘢嘅咁樣。咁啲人話俾我聽嘅。咁我覺得呢，就喺呢段時間呢，我都要搜集多啲資料。其實已經差唔多係有㗎啦。咁爭在幾時公佈嘅啫。咁呢個呢，就係一個唔係佛教嘅人去做一啲事情，係人哋誤信佢，以為係佛教徒。That's why 佢成日都講大話啦，有妄語啦、誹謗人啦、抹黑人啦、欺凌人啦，發放假消息啦，發放一啲不實嘅事端啦。咁因為如果作為一個佛教徒咧，正式嘅佛教徒咧，我認為咧係一定係會犯呢個口業同埋係有呢一個嘅因果啊。咁似乎呢一位人士呢，佢就好似唔信因果咁喎，佢一路係咁樣做喎，喺近呢成10年啦都不停咁樣做嘅。我真係諗下，佢又唔怕口業，又分愛情啦，係咪先？跟住又出軌啦，係咪啊？係咪有通姦啦？跟住係咯，咁如果一個佛教徒會唔會係咁嘅呢？咁樣，咁我一路都好多 question mark 嘅。咁直至有啲網民同我講，佢好多人都好唔中意佢，因為佢已經犯咗3真啊咁樣。咁我既然犯咗3真，點解佢仲係可以喺呢個佛教嗰度裏邊可以行走江湖嘅呢？係咪先？冇理由噶嘛。咁我一諗，咦？除非佢唔係佛教徒咯，扮佛教徒咯，話扮啦，或者佢自己冇話嘅，佢扮咯，因為佢成日同你講嗰啲佛教道理啊嘛。咁呢，其中一個門派呢，係一個法呢，就係我琴晚呢就睇咗星雲大師講一個法門啊嚇，佢哋呢就係將佛教呢係魚目混珠，就係混淆視聽，然後呢就做一啲好差嘅事，對呢正信呢個佛教呢係提出一啲攻擊，係一路咁樣攻擊。咁而家我睇到個蛛絲馬跡呢，都係有90% 或以上呢係成立㗎啦。咁所以呢，我哋要小心啲人，成日都係裝面具。我係專業人士，我講嘅嘢你就要信我。但係而家喺呢個網絡界呢，唔該大家，我哋都要小心啲去求證，因為呢啲人喺香港胡作胡為，係佢個目的唔係做小事嘅，佢係做大事嘅。咁所以我而家雖然我個女人仔，一個師奶仔，咁我希望可以做一啲事，為香港做一啲事。我哋香港要回復翻一個正信嘅觀念，要一個係守法啦，唔去欺凌人啦。我哋有事要去互助人啦，唔係戴一個假面具，話我去幫人，其實後邊就喺度害緊人。表面上我係做好多好似好有愛心嘅事，但係其實後邊呢，就一路咁樣害緊一啲好嘅人，將啲衰人呢就擺上台，就話佢哋係好人。而家呢個就係去做緊呢件事啦。咁我希望呢，大家拭目以待啦。呢個消息就應該好快公佈。我希望可以將呢個人呢，同埋呢一班人呢，對香港嘅事呢，係我哋要去小心。仲有七仙魚呢，呢得閒嘢呢，就五仔喺度做緊啦。咁見到呢嗰個成效呢，我唔知，但係呢，我哋都要小心去睇翻，究竟七仙魚背後會唔會係同一夥人？我有懷疑咯我自己本身有懷疑咯。跟住點講啊？係啦，就係希望大家可以即係點講啊？唔好咁容易信呢個人咯，因為佢呢個人設呢已經係好耐㗎啦因為佢後邊呢係有一個集團去支持佢嘅，咁佢就係其中一個隊員或者係一個叫做高層啦。咁佢就係策劃一啲所有嘅活動。其實佢而家就係利用所有嘅 YouTuber 去幫佢做事。咁而呢啲 YouTubers 呢，佢哋以為掂啊，有貴人相扶啊，掂啊，哇拍咗呢個碼頭正啊咁樣。但係其實就係利用緊佢哋。佢哋因為唔係經佢本人把口啊嘛，經啲 YouTuber 把口啊嘛。第日有咩事嘅都係啲 YouTuber
YouTubers 佢哋受把嘅啫，誹謗啊、抹黑啊，全部都係關乎佢嘅事嘅。咁所以呢個人呢，就係好叻嘅。咁但係啲 YouTubers 都係以為佢睇中我，佢又話我好聰明啊，又話我做得好好啊，我會支持年青人啊，咁樣咁呢就氹到呢啲 YouTubers 呢入世未深啊，甚至係即係溫溫頓頓啊，以為佢讚我兩句呢，我就要維護佢啊。但係唔該啦，而家呢個世界唔係咁嘅啦。呢啲人呢係利益掛帥，甚至佢背後有一個大嘅動作，係有啲陰謀。呢個呢，我好相信呢，好快我就會希望去揭曉呢個人嘅真面目，揭開個假面具。希望呢，冇錯，我會受攻擊，可能我會有人身嘅安危，我係唔怕嘅。我呢度都好多人保緊護我㗎啦，已經因為呢度你唔好以為泰國警察係流嘅我啲客係泰國警察嚟嘅。我啲客亦都係我喺呢度10年啦我所有嘅人都會保護我嘅咁如果你咁掂我一滴條毛嘅話呢，我諗泰國呢度呢都冇人可以放過你㗎啦就係咁黑有黑道，白有白道，但我希望我哋香港係撇除呢啲咁嘅壞分子，唔好俾佢哋繼續喺度為非作歹，尤其是嗰個首領，嗰個首領實在太可惡啦。咁頭先我講嘅嘢呢，都係關乎呢個人嘅，咁希望大家冇錯，我今日特登要講呢樣嘢，因為我唔可以等噶啦，因為我哋等多一日，呢啲人就可以做壞事多一日。咁越快將呢啲事呢，係希望可以查究究竟啦咁然後呢，就可以係將我哋香港所有呢係撥亂反正，唔好再聽呢啲咁嘅衰人喺度作嘢扮晒專業，扮晒好勤力，扮晒好正義，坐喺度講嘢好斯文啊，講嘢字字鏗鏘啊，得身面佢哋係好人咯。OK， 有啲叫做斯文敗類啊嘛，正式就係呢啲斯文敗類啦。咁我今日呢就講到呢度先，咁我都要做好多搜集，希望呢希望快啲公佈一啲對香港有利嘅事，而係將呢啲咁嘅人呢快啲去，唔好再喺香港胡作胡為，你快啲走啦，你班人唔好喺香港搞震啊！我睇唔過眼㗎啦，希望好多人香港人快啲醒。咁我可能過2日呢，我會講返一啲星雲大師講呢一個嘅另外一個咩唔知法門啦佢哋做嘅所作所為。咁就講住咁多先，希望大家有一個愉快嘅星期6同埋星期日。拜拜。